一個陽光朝早 ，Jaden 同同學仔坐喺課室等緊上堂，好期待啊！老師拎住一本故事書，笑住講：今日我同大家講醜小鴨。有一日，鴨媽媽等緊孵蛋季節，好期待啊！鴨蛋一隻一隻咁撕開。一班金黃色嘅小鴨跳出嚟，活潑又得意。最後一隻蛋撕開，走出嚟嘅係一隻灰色嘅鴨仔。其他鴨仔笑佢，哈哈，你睇落怪怪地啊！醜小鴨低頭，好唔開心。Noah 同 Jaden 講，佢一定好孤單。老師點點頭，係啊，俾人笑真係唔好受。醜小鴨決定離開農場，自己行過大草地。佢遇到麻雀同松鼠，但佢哋話你睇落好唔同。醜小鴨跑到湖邊，望到自己嘅倒影，更加唔開心。Jaden 舉手問老師：佢會唔會揾到朋友㗎？老師笑住講：等一等你就會知。時間過去，秋天嚟到，樹葉喺空中跌落嚟。冬天到，湖面結冰，醜小鴨喺寒風中打冷震。好彩有個農夫俾咗個溫暖角落佢休息。農夫俾咗啲食物醜小鴨，等佢再次感受到溫暖同關懷。春天嚟啦，雪開始融，百花都開晒。醜小鴨行去湖邊，發覺自己已經長大。喺水中倒影入面，醜小鴨竟然變咗一隻美麗嘅白天鵝。其他鴨仔同雀仔大叫：哇，你好靚啊！醜小鴨喺天空飛，閃閃發光。從此以後，醜小鴨好開心咁同天鵝一齊生活。記住啊，千祈唔好笑人同人唔同。Jaden 話，就算我哋一開始唔同，都可以用自己嘅方法發光發亮。全班拍手為醜小鴨而高興。Want your kids to learn more languages? Join now! 想你嘅小朋友學更多語言，快啲報名啦！